嗰隻貓乸你用呢個籠韞啊？係咯，梗係唔得啦，唉，呢個咁鬼細。我以為你應該準時到啊嘛。韞佢喺屋入邊。屋入邊佢要咩啊？爬窗出咯。我閂晒窗咯。啊，呢度有冇地方租啊，哥哥？冇啊。冇啊。咁靚喎呢度。哦。你喺度住咗幾耐啊？我哋做咩啊？租幾十個人啊。哇，好正啊呢度。住咗幾十個人。呢度得呢啲貓仔啊，冇其他貓啦，冇其他流浪貓啊。下邊嗰鋪仔咪有大把貓。哦，佢哋唔閹啊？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哦。嗰啲可能屬於野貓嗰之類啦。我有幾多隻啊？唔知啊。哦。咁即係幫你閹埋呢隻貓啦，你冇其他貓噶啦嗬？哦，好啊好啊。你隨時打俾我哋啊，捉到。我都冇你嘅電話。啊，我寫俾你啊。張夠唔夠啊？張夠啦，阿叔。都戒咗奶噶咯，隻大貓。戒咗奶噶啦，家人食飯噶啦，買杯半桶貓糧撈飯俾佢食噶啦。你都會食嘛？嗱呢個咧，吸落去啊嚇，吸落去，成個籠吸落去。即係。鎖翻去。一定要鎖，俾多幾條啊。索底我都有。你想係點樣啊？揾人養咗佢定咩啊？咩啊？唔係，同佢做隻貓乸絕育咯，絕完育攞翻嚟，貓仔我哋幫佢揾人要咯。我買呢隻貓糧。小孫女嗰度。哦，呢隻好嘢喎，叻喎。我買撈飯俾佢食啊，唔係淨係食貓糧個餸俾嗰度。貓乸養咗幾耐啊？養我1年多啲啊。你攞嚟養㗎？係啊。嚇嚇。咁你入咗去咧，你冚住佢，即刻打電話俾佢哋咁樣揾人嚟攞嚇。嚇。知唔知啊？你要。索帶啊，記住索翻啊。索帶我都有。嗯哼。嗱，擺喺度先啦。索帶我都有，屋企有。啊。索實佢啦嚇。唔好俾走啦。你養唔到啲貓仔咩？點解養唔到啊？唔係養唔到，要咁多做咩啫？養多2隻啦，嚇。哇！第同你閹啦。哦。唔使咁多。佢翻嚟唔見啲仔。唔好要啦，唔好要啦，費事你一陣又。養阿貓啊，個冇老鼠咁啫嘛。哦，得啦，好啦，你啊，我俾啲宣傳單張你，你叫啲。